天驕設計啦，喺2025年嘅5月27號啦，嚟到將軍澳嘅紀律部隊宿舍啦。咁為客安裝咗全屋嘅超高清防貓網，係啦，呢個防貓防蚊兩用嘅。咁呢個廚房位置已經安裝好㗎啦。係啦，呢邊就客廳呢個位置啦。咁全屋大部分都係安裝咗呢款超高清嘅不鏽鋼網，咁可以防到蚊蟲啊、防貓爪之外，甚至蛇蟲鼠蟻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唔會影響景觀啦。顏色同單位本身個窗框色都好接近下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有個暗拉手啦，大家睇到撳落去啦，咁佢會彈出嚟。咁呢個位咧有個6角匙鎖嘅，可以 lock 咗，咁鎖埋個窗，係啦。咁依家未鎖嘅狀態啦，咁呢個暗拉手咁樣平平拉落嚟，打開。咁佢單位本身嗰個活動窗花開閂唔會影響，閂窗開窗亦都冇問題，係啦。窗嘅另外一邊亦都係相同產品，係啦，嚟到呢一邊係啦，相同。咁由於呢個位置上邊客人裝咗個捲簾啦，咁上邊呢度咧就做咗個緊網，咁網係咁樣嘅設計嘅。咁一間客房啦，都係相同嘅產品。主人房啦，都係相同嘅。咁特別嚟到呢一間工人房啦，咁做咗呢個高清回捲嘅不鏽鋼網。因為由於呢間房咧有個隔音屏嘅設計啦，咁所以咧就做咗個回捲嘅款式，係啦。咁一個白色嘅邊框啦，係啦。呢度有個掣，一撳落去咧就彈開，係好順暢嘅，推返埋去，個撞鎖自動 lock 住㗎啦，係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兩款產品係有興趣嘅，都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驕設計查詢，多謝大家。